嗱，先多謝咗你近排咧支持咗，即係我有個好友啦喺教大嘅，係啦，咁啊，因為其實我覺得即係你亦都好為學生為學校着想咧，你好希望咧參與一啲嘅即係學校一啲嘅可能研究計劃咧，其實幫到啲同學仔，亦都我相信其實譬如教大個 project 都應該會有啲資料咧，可以咧係幫到學校，因為容博士佢應該都想即係就住個計劃咧，遲啲又會去同我一齊去拜訪你嘅。咁所以我覺得就係話，即係而家我睇住即係呢幾年啦，即係你都有過嚟幫手去講感謝你啦，同埋好多試過有一年我甚至我記得你都喺嗰個 Zoom 裏邊咧就留到好後去同家長去傾偈，解答咗好多嘅嘢。咁而今年我哋講到東個情況好似好樂觀咁嘛，啲家長嚟講。但係我又覺得真係好想，即係你哋作為校長咧，將你哋校本嘅經驗話俾佢哋聽，究竟間學校係真係淨係睇學額咩嚇？仲有冇其他嘢咧？咁不如余校長就將時間交俾你，分享下你校嘅情況好嘛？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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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該晒啊潘 Sir 啦。咁就先講一講東區啦，即係我哋聖經德中學就喺東區啦。咁就東區應該有30間中學㗎，如果我冇記錯。咁就我諗潘 Sir 都同啲家長都有分析過唔同學校嗰個嘅特色啦，或者個形勢啦。我呢度我都介紹下我啲同事啊，我有啲助校啦，有啲副校啦，咁樣。咁各位家長，咁如果有啲咩問題咧，阿潘 Sir 咧，如果有啲咩問題，大家可以喺個 chat room 裏邊嗰度打啦，喺度問啦。咁我哋啲副校啊、校長啊、助校啦，都會幫手大家答問題嘅。係啦，咁講開嗰個競爭性，即係阿潘 Sir 都話有啲競爭啦。咁但係閉校咧，即係今年咧，即係 DP 因為完咗啦，咁其實我哋都有令到啲學生失望嘅。係啦，即係其實嗰個競爭都有嘅，即係我都同啲家長都有講過，即係今年我哋因為即係其實每間學校有唔同嘅特色啦，咁針對唔同嘅target groups 咧，咁我哋都有唔同嘅。咁我哋學校今年經過 DP 之後咧，都真係有啲同學生都有啲失望嘅。咁所以咧，都係要家長嘅時候，頭先阿黃校長都講啦，無論喺元朗區喺東區都好。即係可能試咗 DP 裏邊心頭高試咗之後咧，到去大抽獎呢個中央派位階段嘅時候咧，真係要小心選擇嗰、個、A 甲部同埋乙部咯。係啦，咁啊有啲因為有啲學校佢一定要你揀晒甲部、乙部都係一定要係揀翻同一間佢自己啦，係咪？咁但係大家都知道甲部係其實唔受嗰個網嘅限制，乙部係受個網嘅限制嘅。咁所以就係我哋學校係屬於東區嘅，咁但係都只係有幾個位咧係放咗出嚟俾其他區，包括灣仔啦、中西區啦、同埋係離島區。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學校本身好受中西區同埋灣仔區嘅小學嗰個學生嘅家長嗰個歡迎，但係奈何咧，佢哋就喺個中央嗰個派位裏邊個位，因為佢唔喺我哋個校網裏邊，所以個學位相對少啦。咁所以佢喺好多即係喺區外嗰啲咧，就係 DP 裏邊佢就會揀咗我哋啦。係啦，咁所以就如果大家係喺東區裏邊咧，咁我哋就會有東區就相對多位啲嘅而家，但係如果你係外區咧，就會少啲啦。咁所以都係需要，如果真係中意我哋學校咧，咁就都要擺喺兩部分都要擺我哋喺第一嗰個啦。好，咁我就再事不宜遲啦，咁我就 share 個 screen 出嚟睇下係咪得先。咁我就介紹下我哋學校啦。係啦，係咪 share to main session only 啊？係嘛？冇錯冇錯，可以。好，誒、嗯，點解唔得咧？好，見到啦，我見見到啦，到啦，係嘛？見到啦，可能要係咪撳埋播見到咯？放模式，係啦。係啦，係啦，係啦。咁我
sharing 係啦，咁呢個我哋學校啦，我哋今年70週年啦，咁就都係喺我哋喺羅便臣道搬到去而家嘅寶馬山道啦。咁我哋即係今年去，阮校長啊，會唔會撳埋播放模式可以睇到成個畫面？我而家見應該係未撳播放模式，可能撳到或者可能 share 嗰個位我係 係 share 應該係 share 可。係 share 嗰個播放模式嗰個畫面，可能係要。而家哦係，OK，呢個係啦，咁得唔得？睇睇得唔先。而得？家都仲係睇緊未播放嘅畫面咯，係啦，可能再未播嘅試多次，畫面啊，我呢個係啊我係 end 咗嗰個，係咪 係啦，而家 share？end 咗之後，你再 share 多次係播放嘅畫面咯。應該而家我再播播，PowerPoint 應該有一個播放嘅畫面，得唔得啊？呢個我撳咗㗎咯喎，見唔見到我係咪？喐啊？見唔到？見唔到啊？咁啊，副校你可唔可以幫我 share 出嚟咧？得唔得咧？我睇下我叫我同事播放 share 出嚟得唔得？誒，我撳咗㗎咯，share。咁我哋就我睇下佢哋可唔可以幫我 share 先。Yvonne 可唔可以幫我 share 出嚟啊？睇下得唔得？哦，副校我見到啦，蔡座校、韓座校嚇。喺個 group 裏邊見面到，可唔可以 share 到？好，等一陣先啊！如果我哋 share 唔到咧，我繼續我講住先啦，慳啲時間啊，好好，好唔好？咁就嗱，咁我如果但係而家睇唔到我個畫面㗎，而家睇唔到。睇唔到啊？係咪呢度咧？誒，而家分享緊啦，係啦，而家係分享緊 PowerPoint，但係你要撳播放嘅畫面，應該右下角撳一下，係啊，我撳咗咯喎，係呢個得唔得？撳呢個掣，得唔得咧？睇唔到你而家得唔得？播放緊畫面咧，係啦，係啊，我而家播放緊㗎咯喎，我你應該咧播放緊。撳咗播放之後，翻 Zoom 嗰度 share 畫面先至可以揾到個播放嘅畫面，哦，OK，係啦，你撳咗播放先，然之後咧你就嘗試翻去 Zoom 嗰度，係啦。我又揾唔到個嘗試 Zoom 喎你有，sorry 啊，冇有冇檔案喺WhatsApp group send 到俾我，我即刻幫你撳都得。琴晚都係，我都係幫阿林美儀校長即刻share 嘅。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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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睇下可唔可以？等我一陣啊。好，我 send 咗喺嗰個 group 嗰度啦，唔該好，晒。我見到啦，見到啦。好嗱，咁我咁我就唔 share 就啦，係咪？係啦，我會同係啦，你裏應外合，我會同你嚇。好好好，唔該晒，唔該晒。好，咁好，就頭幾版個 PowerPoint 咧，咁我都唔阻家長咁多時間啦。頭幾版個 PowerPoint 咧都係提醒家長啦，誒、都係講緊即係而家我哋其實 DP31號已經如果得嘅咧，我哋就收到電話啦。咁我哋通知，咁我哋就去到嗰個嘅，到4月上旬咧，應該都會收到中一派位嘅表格嘅。好，咁就落到去第三版啊。第三版咧就係嗰啲未獲取通知嗰個嘅正取生嘅學生嘅家長咧，咁應該都收到呢個表㗎啦。咁就再下一版唔該，係啦。咁呢個表之後咧都提一提大家啦。咁即係呢度都有講過，我估阿潘 Sir 都有講過，咁我就好快咁樣講一講啦。咁即係話上高扣晒所有嘅 repeaters 啦，扣晒自然分配學位之後咧，就會攞嚟做統一派位，10% for 甲部，90% for 乙部。咁佢個處理方式咧，就先處理咗甲部先嘅，然後跟住就再處理乙部。咁所以咧，如果都係嗰句啦，如果好對自己好有信心咧，即係話即係阿潘 Sir 分析之下咧，咁一定都係擺甲部噶啦。咁所以就扣下就扣到乙部啦咁樣。但係呢度就係受限網嗰個限制啦咁。跟住之後就係統一派位啦，都係先根據再下一版唔該。咁就跟住就係講緊嗰個派位學生組別啦，第二位組別學生咧，第三位組別嘅學生咧，咁都係跟學生嘅，咁大家就留意一下就得啦，好唔好？
咁我哋就落到去再落多一版，唔該。係啦，咁呢個就基本學校嘅資料啦。咁我哋就喺寶馬山啦，學校編號係157，港島東。我哋男女學校嚟㗎。我哋雖然叫做 Saint Joan of Arc Secondary School，Saint Joan of Arc 係一個法國嘅女英雄嚟嘅。咁但係咧，我哋唔係女校。咁我哋咧以前係男校，但係而家變咗做男女校㗎啦。咁我哋就係天主教學校啦。我哋有三班。咁就係啦，三班。咁我哋嘅 MY 係中文嚟嘅，但係我哋後邊咧就會有再講到嗰個英文嗰個安排嘅。好，咁我哋咧就好概括咧就講咗 Dream Education，用 Dream 呢5個英文字母咧就係代表咗我哋學校咧，介紹咗學校咧。你見到 D the dynamic curriculum with multilingual programs，R for remarkable positive thinking ethos。And an exquisite school environment, and an awesome multicultural campus, and multiple pathways to graduation。好，咁我逐個講啦。好，咁你見到呢張海報咧？下一張唔該，下一版唔該。下一版咧，咁其實就已經介紹晒我哋學校噶啦。We are internationalized. We are SJA， 即係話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好多即係家長入嚟讀咗之後，就會覺得我哋一個好似津貼學校嘅國際學校啦。係啦，你要見到所有唔同嘅國籍嘅學生，包括咗我哋其實有啲香港嘅學生都係揸好多唔同嘅 passport。即係唔同國籍嘅 passport 都係嚟我哋學校讀書啦。咁點解咧？因為就係其實佢可能 aim at 佢已經 Form 6畢業之後，其實佢可能佢去外國讀書嘅。咁佢喺呢度可能係學下中文先啦，學下中文，同埋佢就想感受下即係本地嗰個文化啦咁樣。好，咁你再下一版啦，唔該。咁跟住就你見到咧，真係我哋都係70%大概Chinese 啦，咁你跟住就50% 就去到 Filipinos 啦，咁其他就有唔同國籍都有嘅，咁啦。好，咁講緊個課程啦，咁好多家長咧都係會即係好留意嘅，咁即係話你學校係用啲咩英文班啊？你哋中文中學係點啊？咁你見到咧就係我哋科目就選擇好多嘅。我哋初中有全科嘅學習課程啦，有外語課程啦，有高中應課程啦，咁 STEM 嗰個教育啦，咁下一版唔該。好，咁你見到咧，嗱呢度咧其實都要提一提個家長啊。咁嗱，你見到我哋 Junior Forms 同埋高中嘅核心科目嘅，點解我話提一提家長咧？咁其實就係好多家長都會第一時間就會問有冇英文班。頭先我見家長都問元天有冇英文班啊？其實因為大家我哋對 MOI 即係話我哋嗰個嘅學習語言咧，受到教育局嗰個嘅語文政策嘅限制啦。咁其實咧呢度係最主要係至到去中1至中3嘅啫，中1至中3，到去高中嘅時候，其實 MOI 呢個限制咧就應該就冇咗㗎啦。咁以本校為例咧，咁我哋初中MOI 係中文，但係EDB 咧係容許學校係選擇個科目，即係有2科咧係可以用英文嘅。咁我哋學校咧就用咗 science 同埋數學咧係有英文班嘅。咁我哋學校就係總之，如果你哋學生你覺得你揀咗嘅，我哋全部 accommodate 你。你自己覺得你有信心用英文讀嘅，咁我哋就會去俾你安排用英文去上呢2班堂。咁你所以扣下其他科目咧，咁就剩低中文啦。咁所以剩低嗰個用，如果家長係好想用英文嘅時候咧，咁就係喺中1至中3喺某幾科用中文之後，去到中4嘅時候，咁你見到我哋等間下一版唔該，嗰個選修科嗰個英文去開，留意即係家長，我就提一提家長啦。即係無論你去邊一間學校都好，留意佢到高中嘅時候開用乜嘢嘅英文嚟開唔同嘅 electives，因為而家基本上我哋都係讀4個 course 加2至3個嘅elective subjects。咁但係你要留意下啦，因為頭先我講過，到中4嘅時候冇咗嗰個 MOI 嘅限制咧，咁即係話你其實如果嗰個小朋友個學生去到中4嘅時候，我係有能力去用英文去讀嘅咧，我哋學校
都會開俾你，咁即係話你會變咗做全部英文啦。係啦，咁所以就家長就可以留意下啦。好，咁跟住就去到下一版咧，咁就係我哋學校咧，咁啊中一至中三咧，裏邊就開咗全方位學習活動課嘅。咁其實就會留意下大家嗰個外語啦，即係我哋有法文啦、韓文啦、日文啦，我哋都係融入咗喺課程裏邊。家長要喺呢幾個嘅 aspect 裏邊啦，包括咗有外語啦、arts 啦、PE 同埋 interest class 裏邊咧，佢就會係讀埋落去啦。好，咁呢度咧就有啲相睇下啦，有書法啦，有射箭啦。呢個射箭咧，如果家長上嚟睇下咧，呢個我哋實景嚟嘅，咁就唔係拆，唔係朝韓晚拆嗰啲嚟嘅，咁就嗰個環境啦，就咁。係啦，好，下一版唔該。好，咁跟住就 STEM 啦。我諗好多學校都已經有做咗 STEM 嗰個 education 啦，因為政府係好用力推啦。頭先家長都有問啊，AI 係點啊咁其實咧都係啦，即係冇得避㗎啦。因為而家 AI 個課程我哋都會落咗喺初中嘅，呢個初中嘅，因為呢個係 EDB 有去提倡啦。咁我哋家長可以簡單啲，其實所有學校都係咁噶啦。我哋 STEM for all 同埋 STEM for elite。STEM for all 簡單啲嚟講，即係話我哋個課程裏邊融入咗我哋係希望學生可以去做即係動手去做啦，然後跟住就會有啲作品啦。咁我哋亦都會一定係會同校外嗰個嘅嗰個機構去合作啦。咁就係會希望佢哋真係喺初中嘅時候做到能夠動手做到發明咗一啲嘅佢自己嘅作品啦。到下一版唔該，咁就 STEM for elite，咁即係話如果有學生係有 potential 嘅，咁我哋就會揀咗出嚟，我哋就會加入咗我哋嘅 STEM elite team 啦。咁我哋就會真係再有一個深入啲嘅培訓，然後跟住培訓佢哋帶參加出去比賽啦，咁樣係啦。好，跟住 our remarkable positive thinking ethos，咁就即係校風啦。嗱，咁我都好多時候，我估好多家長都話國際學校咁啊，梗係比較鬆啲啦，係咪？其實大家知㗎啦，呢個係咪？呢個一定，因為我哋本校嘅對面咧，其實係一間國際學校嚟嘅。係啦，咁有個國際學校，咁你會見到，咁其實佢哋個你見到佢哋啲校服啊，好似個咁樣，好似好唔同咁。咁但係我哋學校都係一樣啦。咁我哋始終都係一個比較傳統嘅津貼中學啦。咁我哋就喺發揮喺個國際學校嘅取長佢嘅長處之外，我哋亦都保留咗我哋自己個文化，一定係我哋係守紀律嘅，即係我哋要我哋嘅學生係守紀律嘅，所以你見到係嚴中有愛咯。咁我哋亦都係家長好多時候都會直接同我哋去傾啦，即係同校方去傾啦。譬如我哋見到助校喺度，佢哋負責嗰度咁啦，咁所以就係都會真係遵守紀律嘅。好多時候好多學生升到嚟嗰陣時候咧，佢哋反而覺得我哋點解咁多規矩啊？因為佢哋慣咗嘛，佢哋慣咗，佢哋比較自由啲㗎咁咯。好啦，咁下一個啊，唔該晒。好，咁跟住咧，你見到我哋有唔同嘅學社，即係我哋除咗訓輔之外咧，即係我哋提供一個支援之外咧，我哋最希望係可以透過唔同，即係學生參與唔同嘅學社裏邊，佢可以貢獻自己啦，亦都喺從中裏邊佢可以舉辦活動，係因為可以透過好多嘅時候可以訓練到佢哋好多嘅 generic skills，即係包括咗 leadership 啦，包括咗學術當去嗰個培訓啦。咁你見到呢度有好多唔同嘅相片咧，都係嘅啦。咁我哋會去聖堂啦，咁跟住就會去有一啲嘅音樂啦，有啲嘅球隊啦，甚至有啲呢啲我哋叫做乜嘢活動啊？呢啲叫做游繩啊！我哋都有搞啲游繩活動俾佢，其實就訓練佢哋嘅膽量啦，咁樣嗰啲嘅。好，下一版唔該。好，咁你見到有啲真係好多㗎啦，咁你見到我哋幫佢哋影埋呢啲相啦，校隊啦，咁我哋呢個即係增加咗同學個 sense of belongings 啦，係啦，好唔該，好，咁跟住咧頭先講到個環境啦，exquisite school environment，咁你見到我哋學校咧，我唔知道幾多即係幾多學生去即係幾多家長嚟過寶馬山頂，我哋可以叫做真係最高學府㗎啦。喺寶馬山頂上高嘅，咁個環境係好好嘅。咁我頭先講啦，我哋個山頭對面嘅一間國際學校嚟嘅，再上啲其實係另一間嘅
EFS 嘅學校，所以成個山頭根本就係一個好似國際校園嘅環境。咁你見到我哋內部裏邊咧，你見到我哋而家啲全部都係裝修嘅。呢、個右下角我個右下角就係圖書館啦，上高我哋有個 lecture theatre 啦，呢個有個 gym room 啦，呢個有個 music room 啦，中間呢個我哋啱啱先開始裝修完同埋用，就係配合我哋 STEM 嘅發展，呢、個就係 food tech room。係啦，咁我哋裏邊我哋請咗翻嚟，佢哋即係學下用一啲點樣煮飯啦，即係煮餸啦，咁有啲生活嘅技巧啦，再加埋一啲嘅 science 嘅elements 喺裏邊啦。好，好，然後跟住咧，真係呢個係真係我哋個特色之中嘅特色㗎啦，即係 Awesome Multicultural Campus。咁你見到幾隻字，我哋寫晒啦。國際校園、共融文化、兩文三語、濃厚英語學習氛圍。咁呢個我哋你會見到我哋所有，因為我哋成個校園就係一個 authentic 嘅 environment，係 for 啲學生去學英文嘅。你無論你係乜嘢國籍都好，咁你譬如你係我哋呢兩三年都收到好多用普通話為母語嘅，咁佢入嚟，咁佢咪繼續用普通話咯。係咪？咁佢同同學用普通話，咁佢所以有啲我哋本地嘅，咁香港嘅，咁佢用廣東話，咁我哋即係其他外籍學生，佢哋全部用英文嘅，即係其實全部都係用英文。咁你就係呢個環境，我哋都冇乜特別去營造，就係咁自然啦。咁你自己學生入到嚟啦，我哋環境俾咗你啦，你就要爭取啦。你見到全部都係外籍嘅，咁有啲即係講真，有啲就係話學生嘅時候，有啲學生就會覺得，我就比較怕醜啦。咁我成日都同家長講，等於你一個，我成日都同家長講啊，即係有啲朋友，你譬如你去咗英國讀書，咁而家英國讀書都有好多內地嘅學生去咗，有啲香港學生去咗。你如果都係喺嗰個內地學生嗰個圈子，或者嗰個本地學生，即係你自己同翻香港人嗰個圈子玩嘅時候，你英文一定學唔到嘅。係啦，咁有一個笑話啦，咁有啲朋友，即係我朋友就係去咗外國讀書啦，咁就係即係英文又唔係學得好大進步喎，反而普通話就進步咗好多啦。咁咧係啦，咁所以個語境即係嗰個氛圍就一定喺度㗎啦。咁好，咁最尾啦就係嗰個 multi pathways to graduation 多元出路。咁你見到我哋其實大概都係3成、3成、3成，一成係有啲係出咗嚟做嘢嘅，3成就係 bachelor degrees 啦、associate degree 啦同埋 high diploma。咁呢度已經包括咗一啲頭先我一開始講，我哋有啲學生係真係因為揸咗外地嘅 passport。咁佢其實都係諗住喺香港讀完中六，咁佢就已經諗住過升外國讀大學。咁你知道大學外地大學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佢又有啲 foundation 啊，有 diploma 咁所以我哋都係概括咁樣計咗落去咁咯。係啦，好，咁啊最尾咧，我就想播一播呢段片，睇一下嗰個我哋嗰個 open day 嗰陣時候嗰個學生，呢個2-3分鐘嘅啫。唔該晒阿潘 Sir，我會 click 佢先。I really like going to school. 我覺得好開心同埋充實。上學當然好玩啊！最中意學校嘅學生，佢哋好可愛啦，好專注同埋好投入。They're really active, funny, and easygoing. In the school, there's a lot of special extracurricular activities. 戏剧課、舞獅課、射箭課，學習氣氛非常的濃郁。我們經常會在課間的時候交流一些學習的心得。I think the learning atmosphere is really fun. 佢哋好認真嘅，喺課堂時候啦，佢哋都好踴躍咁樣會舉手答問題啦。我哋啱啱過咗陸運會啦，差唔多有90%嘅學生報咗名嘅，所以佢哋各方面方方面都係好投入、好積極。特別多種族嘅人嚟到呢間學校一齊讀書啦。我身邊有好多內地嚟嘅同學啦，都有好多外國嘅同學，我可以同佢哋一齊交流、學習，學到好多新嘅語言。我學到最大嘅就係2個字：尊重。所以我哋要互相尊重、互相包容，先可以
達成一個美好嘅校園生活。I think you can learn how to communicate with them and maybe learn their cultures. 咁雖然可能我哋有啲同學仔咧，佢哋嘅語言能力咧唔係話好高，不過咧佢哋都唔怕醜嘅啦，都會同隔離嘅同學仔溝通咧。用學校最大嘅特色，我覺得就係多元化啦。我哋上堂啦，用嘅語言咧都係好多元化嘅。我哋音樂科啦就提供咗超過10種嘅樂器班，係免費咁樣俾同學參加，仲借埋樂器俾佢嘅。我最中意學校嘅老師啊，老師同同學嘅交流方式都幾舒服下嘅，唔會咁緊張咯，同學唔會驚老師咯。I like my teachers a lot. They treat us like friends for me. They're really friendly. 其實師生關係真係好好喎，即係作為老師咧都要咧去guide翻佢哋咧去一啲嘅佢哋一啲嘅諗法啦，所以我哋係嚴中帶外啊。好，唔該晒潘 Sir。咁我哋今日就差唔多介紹啦。咁睇下我哋啲同事有冇嘢要補充下，又或者睇下有冇其他網上嘅家長有啲咩提問下啦。一定要答啦！阮校長，因為咧，我諗次次咧啲家長聽完你講咧，一定咧就對於嗰個英語環境咧係咪，即係好仰慕啊！因為有陣時即係大家可能要去所謂英中係咪啊？咁啊英中其實有限數目噶嘛。咁教育局有 MOI 嗰度又要求咗嗰個即係好多學校一定要用中文啦嚇。咁但係喺你哋嗰度咧就好似可以突破咗呢一個咁樣嘅限制嚇，因為自建環境啊嘛。咁但係有啲家長就問啦，喂，咁啊英語環境啊，甚至混合班嗰度喎，睇嚟都要答一答先啊！呢啲係阿副校答係嘛？係我答好唔好啊？咪頭先喺嗰個chat room 嗰度我都答咗少少噶啦。其實就係頭先阿潘 Sir 講啦，同埋校長講啦，就係我哋學校個英語環境其實好豐富嘅。咁咧就嗰個語言政策咧，其實我哋都係跟翻我哋中文中學咁樣樣。咁所以我哋個 MOI 主要係中文。咁但係咧教育局俾我哋咧可以有部分嘅科目用英文，咁我哋就用到盡嘅。咁樣，咁另外咧，因為我哋個環境咧比較多唔同國籍嘅小朋友啊，咁所以嗱，例如你上體育堂咁樣樣，咁我哋雖然個語言係即係個語言係中文或者英文，其實都唔係真係好明顯噶嘛，因為其實佢哋做運動啦、VA 啊、music 啊嗰啲堂嘅時候，其實你會見到嗰啲小朋友咧，其實係用唔同嘅語言溝通嘅。咁同埋咧就係我哋有啲內地嚟嘅學生咧，佢哋特登揀我哋，因為其實我哋間學校咧就有啲內地學生其實係嗰個水平好高嘅，咁佢哋唯一咧就可能就係欠缺英文，咁佢哋就揀我哋嘅原因都係因為嗰個英語語境咧就可以令到佢哋個英文可以進步咁樣樣，咁而我哋見到咧都係嘅，佢哋你頭先見到段片啦，啲小朋友咧佢哋都好中意呢個環境，同埋好肯講，咁就雖然我諗呢一個平台裏邊就比較多本地家長啦，咁但係其實咧外籍家長揀我哋咧，其實有啲原因都係因為我哋啲小朋友同我哋有講中文，即係佢哋兩邊咧都可以喺語言上面都有所得着嘅咁樣樣。即係兩文三語喺你哋學校就成個環境都係即係好充足咯。因為係啊，好充足，同埋佢係。啊。係啊，佢係即係例如係官方嘅，即係例如早會嘅時候，我哋即係兩文三語嘅早會都有啦。咁老師授課嘅時候都會即係都有唔同嘅語文啦。咁同埋即係其實最多就係佢哋玩嘅時候啊，同埋我哋學校好多課外活動啦、球隊啦。咁佢哋玩嘅時候就係你講英文，跟住隔離同學就講中文，跟住個普通話又搭下嘴咁樣。但係其實個個都溝通到嘅喎。跟住你要佢哋講翻即係。本地同學講翻英文，佢又會講到噶咯喎，咁樣樣，咁所以即係個環境好自然咯，係啦。嗰啲係㗎，即係你諗下，我哋平時學校都兩文三語嚇，我哋即係有一個咁嘅目標啦。咁佢哋可能英文中學咧就大部分時間用英文，係咪？但係學生只係講中文嘅，好多啲英文中學係。咁好多中文中學咧就係希望盡量係講英文嚇，即係課堂以外啦，因為課堂以內係中文嘛。咁但係礙於本地生又一定係要講中文啦，咁所以變咗其實個時間好少，就用英語老師嚟去營造。咁而家你哋咧就成個環境就即係有啲似一間即係外國學校入邊咧，就老師有啲地方要用中文教，但係一出翻嚟又變晒英文。甚至我諗聽你咁講普通話又係，即係我哋好想嘅兩文三語咧，其實你哋好有基地咧喺校園環境裏面做咗出嚟。咁我相信如果家長咁樣睇嘅時候咧，
即係又可以免費嚇，即係免費嘅國際學校啊呢個嚇。咁我覺得家長如果係想揾一啲即係有好濃厚英語嘅環境嘅學校，或者再加埋普通話，再加埋粵語兩文三語都得嘅話咧，咁可能真係要走去問一問院校長，仲有冇位啦？但係已經失望而回啦，我知自行嘅時候，咁叩門得唔得啊？叩門得唔得啊？院校長？唉，我哋而家各級都滿啊，好似應該滿啊。係真係講真嘅，即係呢兩年啦，呢兩年學校係收多咗嘅，即係收多咗。我估有而家我哋各級 around 90人啊，係咪啊？90人啊，中一至中六都 around 90人啊。係啊，咁所以就算轉校咧，都要申請，要等一等。咁啊，叩門就應該繼續叩門咗先。如果未太認識咧，我哋頭先都係隨時歡迎嘅。可以今日咧，如果真係想上嚟咧，就打去學校25785984係嘛？我冇記錯25785984。咁咧就打嚟約時間，我接待你哋上嚟，我帶你行個學校啦，即係同埋再解釋一下啦。咁我哋副校啊、助校都會同你哋去講下真係學校，因為好多家長其實佢未必嚟過我哋學校嘅，因為我哋喺最高嘛，高尚嘅學府嘛，咁佢就未必上到嚟嘅。咁所以但係一上到嚟咧，覺得環境係好好嘅，係啦，咁所以就可以再上嚟再了解多啲咯。係啦，咁就係頭先都講啦，即係無論你而家係邊一區都好啦，咁就都係喺甲部都填咗先啦，冇理咁多啦。甲部填完，乙部咁就再填。如果你係喺東區嘅咧，咁應該嗰個機會就大啲啦，係啦，咁咯。即係英語環境嗰度，大家如果咁想嘅話咧，就要即係去係啊，你上嚟先得啦。其實我都係同學生講英文嘅，不過係啊，啲學生要講英文㗎，係啊，係啦，咁我哋你哋真係爆㗎咯噃，因為如果用你嘅班級結構咧，你成90人咧，你即係每班都好多人㗎咯。爆㗎啦！即係總之，即係如果家長有即係再做下功課嘅，咁可能我哋早2年都可能係50-60人啊，60人到啦。咁而家係90人啊，即係90人啊，即係呢度係幾多成啊？我都唔知幾多成。係啦，咁所以就係即係學校呢幾年進步咗係好多咯。咁係因為真正真係家長或者學生讀完之後，佢嚟到知道學校嗰個特色。頭先我哋講咗，我哋個定位就真係一個好似津貼中學嘅國際化嘅校園。雖然我哋都係行緊 DSE 嘅課程。咁但係好多家長就嚟到就會覺得嗰個英語環境啦，嗰個學校真係成個 campus 係好好嘅，同埋我哋老師係關愛嘅，真係關愛嘅，同埋對學生係有要求咯。即係啦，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緊要嘅，即係一定要有要求，唔係放任啊！我哋係要管嘅，唔係唔使管嘅。頭先我哋都講啦，要管，咁就佢哋所以就會係中意多咗啦。因為你講緊譬如其他嘅你嗰啲 STEM 啊，譬如其他嗰啲嘅支援，其實間間學校都有嘅。間學校都有，咁我哋學校同其他唔同嘅咧，咁我諗就係頭先我哋所講嗰個咯。咁如果真係家長再喺大抽獎之前，因為我諗係頭先都講啦，4月上旬就收表啦，我諗係大概 around 4月尾度要交啦。可以真係過埋個復活節，應該未交表嘅，就過埋復活節。我哋復活節假期係4月23號啊，我哋24號翻啦，係咪啊？4月24號翻，可以約嗰陣時候咧，上嚟學校真係參觀下先，即係上嚟參觀下，即係我覺得我哋 open 嘅，即係就算學生上堂，我哋開放晒成個學生情形，即係上堂嘅情形俾你哋睇嘅，即係你自己去 feel 下，你自己可以同同學仔傾下偈又得，你去經過佢哋點上堂亦都得。可能你見到啲學生喺度玩緊 iPad 都未定㗎，因為我哋有電子教學啊嘛，有啲學生都係用 iPad。而家因為呢個另一個問題嚟嘅，咁樣我哋用最真實嘅情俾晒家長睇啦，咁咯。咁即係復活節嘅有個活動嘅家長喺交表前可以咧走一轉聖貞德
了解嗰個係你學習情想嚟行山況，之餘你就咩啦？唔使嘅搭小巴得嘅係咪啊？搭小巴上到去嘅，小巴，如果你想搭係啦小巴喺銅鑼灣搭25號啊，咁或者喺天后搭49M 啊，係啦，隔離就有個巴士嘅，其實都好方便嘅，咁咯。不過講開方便，咁就係我哋有校巴嘅，校巴一程上嚟，即係翻學嘅時間，咁放學就冇啦。咁咯，咁同埋就係另外都講下啦，即係我哋都可以講嘅，即係其實我哋而家係好受離島居民嘅歡迎嘅。你話點解我哋頭先點解有好多外籍嘅學生，其實佢哋住離島嘅，係啦，咁佢哋因為個選擇都唔係好多，選擇佢唔係好多，點解咧？因為佢哋英文好，但係佢哋中文相對弱。咁如果家長知道，即係話而家我哋嗰個教育制度，你而家係呈分試，佢係同其他，因為佢而家係讀緊本地嘅小學㗎嘛，佢呈分試嘅時候，佢都要計中英數所有嘢。咁嗰啲嘅學生，佢嘅中文相對弱，咁所以佢好難同本地學生爭一啲真係我哋所謂嘅 Band One 嘅英中啦，係啦，即係佢哋相對地弱啲，因為你英中都要睇中文啊嘛。係啦，咁所以當佢哋知道中文弱嘅時候，咁佢就會揀咗我哋啦。因為我哋如果佢係本身係 NCS 嘅同學咧，只係 NCS 嘅同學啊，咁就係咧，我哋係會考 GCSE 嘅，咁佢就唔需要考DSE 嘅中文咯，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嚟嘅，因為你 GCSE 我哋而家嗰個嘅成績咧都係攞8啊9啊咁，最少都攞7㗎啦。咁即係話佢已經大學嘅門檻嗰個嘅最低要求嘅中文咧，佢已經唔使擔心㗎啦。咁佢英文本身唔係太差，佢只係要努力啲其他數學啦，同埋係嗰個嘅 electives 咯。係啦，咁另外仲有一個咧，即係我夠膽講，我哋學校 for NCS，我哋就算我頭先講高中嗰個 MOI，而家我哋嗰個叫做 CES 啊，係咪啊？唔係叫做係咪叫 CES？CES 嗬，咁我哋學校係有 CES 咧，咁我哋學校係有英文開嘅，而家係得英中用英文開嘅啫嘛。係咪？而家我哋係學校係有 CS， 你如果你讀得到嘅，你係可以揀用英文去讀 CS 嘅，即係所以話係根本到高中嘅時候，咁根本就係一個英中咯。最緊要就係你學生你喺一方面喺學校跟得到之外，另外自己就要努力喺英文方面嗰度打好啲咯。真係嘅，真係你直頭好似你自己 immerse， 即係好似去咗外國讀書，你 immerse 咗一個 English speaking environment 咁，你唔講就永遠冇進步，你唔學永遠冇進步，咁咯。咁因為而家我都要話俾家長聽，有啲學生佢真係拒絕學英文嘅，佢怕，跟住佢小學6年嚟到，佢小學6年可能佢講英文。等於佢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佢小學6年冇講過英文，佢一上到嚟咧，其實佢好難，即係佢好難去適應啊。但係佢都要慢慢浸，等於你去到外國讀書，你都要時間去浸去適應個環境咯。咁咯，我哋會幫，但係個學生咁佢自己都要好主動咯。咁呢個就係即係我哋喺暗裏邊啦，即係暗地裏邊，即係你個 hidden curriculum 裏邊，希望佢哋即係提升佢哋嗰個自學嗰個能力咁咯。係啦，咁謝阮校長，咁我啲時間關係，跟後邊仲有一位嘅學生嘉賓，咁我哋都可能差唔多，但係我相信你哋咁多位咧專家咧，啲家長都好緊張升中啊，你哋都有啲鼓勵嘅説話講咗啦。最後不如你哋五位啊嚇，阮校長啦嚇，韓助校、黎助校、何副校嚇，蔡助校，你哋會唔會都可以即係俾啲鼓勵説話俾啲家長，等佢哋面對呢個升中咧？好啊！平常心啦，平常心啦，因為已經呈3，已經係咪已經考完㗎啦嘛？其實所有試已經考完㗎啦，真係理論上要考完咯，係啊。係啦，理論上考完㗎啦，所以平常心咁就真係量力而為啦，即係量力而為啦。咁入到心儀嘅就恭喜晒大家啦，入唔到心儀嘅，其實每一間學校佢都好俾心機㗎啦。其實我覺得而家香港嘅中學真係每一間都有嘅特色，都係入到嘅
咁佢咪即係盡力嘅，真係其實係幫嗰個學生去適應佢被派到嗰間學校。因為我哋好多時候見到家長都係，即係你如果好 negative 嘅，其實學生都好 negative 嘅，係啦，因為我相信香港嘅教育係好好嘅，咁只要你自己去投入翻，咁佢就已經得㗎啦。不過唔使擔心嘅，入唔到仲有抽獎，抽獎唔到仲有個嘅叫咩啊？叩門啊！唔該晒，阮校長。另外4位專家啦，俾啲鼓勵家長。好，hello，咁我係Miss Ho，咁咧就都提一提家長，因為啱啱 DP 放咗榜咧，其實咧係應該有70%嘅家長都會好失望嘅，因為啲位真係比較少啊，咁就即係唔好擔心咯，即係其實be positive，咁跟住就去到抽獎叩門嘅時候咧，其實一定有機會，同埋咧每一間學校嘅老師咧，我相信咧都係好照顧學生嘅咁樣樣，咁就即係家長 positive，小朋友 positive，咁樣成個升中嘅過程其實咧都即係可以好順利嘅，咁樣努力係啦。好，另外3位。Hello，我係韓在校啊。咁啊，家長係咧，歡迎嚟我哋學校參觀啦。其實你會感受到我哋學校個氛圍嘅，咁亦都係即係小朋友揀啱自己中意嘅學校，我覺得好緊要。咁所以即係啦，多啲去即係如果有興趣嚟我哋學校咧，都可以即係嚟睇下，約嚟我哋學校嚇。電話係2578594，係啦，嗯。唔該晒，韓在校。好，大家好啊！黎 Sir，咁其實我諗都第一樣嘢就希望大家入到自己心儀學校啦，有機會就真係上嚟學校睇一睇啦，都好嘅。咁不過我覺得作為老師啦或者家長，我都覺得其實都要相信自己小朋友，因為你最清楚小朋友嘅能力喺邊度，優點缺點。咁我諗其實你喺鼓勵佢自己喺未來6年發揮自己長處咧，其實總會有啲亮點出到嚟嘅。即係我諗正面啲去睇呢件事啦嚇，即係縱使最後可能個學校未必你投嗰3個 choice 啦，都努力啦，加油啦，一定成功嘅。唔該晒，黎在校。最後蔡在校。開唔開到咪啊？我試下幫你解除靜音。你哋咁多位係咪仲喺學校嘅啫？你哋得唔得啊？好似蔡在校解除唔到靜音，我撳掣都唔得，或者俾個心啊！阿蔡在校要俾個心大家，得唔得啊？或者用下何副校嗰部機咪得咯？係咪何副校喺隔離校？係啦，何副校部機啊？係 OK 嘅，可以嘅。 OK 啊。哦，你哋係乜嘢？你哋係咩學校？下你哋係？好咁樣我先俾個讚大家啦。咁啊，希望大家咧，如果想嚟我哋學校參觀嘅，隨時都可以嚟我哋學校參觀啦。咁另外咧，我哋亦都頭先好似阿阮校長咁講啦，我哋有一間都幾特別嘅室叫做 Food Tech Room 啊。其實係講一啲科學其實營養學再加埋點樣煮餸嘅，都唔係淨係營養學㗎。同埋我哋水間機亦都有一啲好新鮮嘅菜一齊可以享用下。希望見到大家一齊去同我哋一齊參觀下我哋學校，好唔好啊？我諗有家長已經講咗話想參觀啦，同埋我覺得你哋真係好勤力啊！我諗你哋都仲喺學校度咧，就為咗呢一個嘅活動嚇。就算你話唔喺學校嘅，可能約埋一齊咧，可方便大家溝通都好咧。感謝你哋即係咁夜都即係花時間喺呢度，好嘛？唔該晒各位，咁我就繼續努力啦。咁你哋可以休息啦。拜OK，拜拜。